好好，大家早晨啊，又嚟到咧每周規劃嘅時間啦。咁我咧就係你哋今個星期咧嘅節目主持人，我咧就係 Heidi。咁我日間工作咧就係做保險嘅，係一個保險嘅經理啦，又帶緊自己嘅團隊啦。咁同時間咧，我參加咗 Amway 咧已經有4年嘅時間啦。咁而家咧響 Amway 嘅嗰個級別咧就係一個 DD。咁好開心啦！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 Tracy 嚟同我哋接受呢個訪問嘅。Hello Tracy 你好。誒 Hello，你好，Heidi。咁咧，我哋咧又係恭喜你啦，因為你做到一個初階架構。咁同時間咧，都想你喺呢一度咧就簡單咁樣介紹下你自己，等大家認識下你喎。咁我將時間交俾你啊。好啊。咁我叫 Tracy 啦，咁我正職係做admin 嘅工作嘅。咁我自己有兩個小朋友啦，咁一個10歲嘅仔仔，咁一個5歲嘅女女嘅。嗯，湊埋一個好字喎，好好喎。係啊。咁你當初咧係點樣接觸到 Amway 嘅？咁我自己喺5年前啦，咁因為自己身體有啲問題啦，咁我有個台灣同事啦就問我，香港有冇安利？咁當時咧我係唔清楚啊，唔知有冇啦。咁之後咧佢就寄咗罐流出來嘅蛋白粉俾我，話用嚟調理身體係好㗎咁樣，咁就開始即係認識咗M 嚟㗎。因為我自己收到之後都有上網去 search 過啊，原來香港真係有安利㗎喎。嗯，係咁即係就開始。你喺香港做嘢，但係嗰個同事喺台灣嘅，佢就哇，係啊寄過係啊，佢嚟俾你。係啊，佢話送俾我啦咁樣咯，由台灣係啦 courier 過嚟咁樣咯，將一哦，好罐蛋白粉。有心，好有心係喎。係啊，但係好咁傻豬，原來係香港原來都有咯。咁都係係全球，因為佢咁樣寄俾你，所以你嗰時就第一次認識 Amway 係咪啊？係啊係啊。哦，咁嗰時係你咪話因為身體唔舒服嘅，嗯咁嗯。介唔介意講下係啲咩唔舒服啊？我自己係乳癌嘅康復者，係嗯係喺5年幾前發現嘅。嗯，咁就係嗰時就係因為個朋友就係我諗應該嗰時係發現啦，跟住然之後朋友就好關心你，特登寄咗罐蛋白粉俾你啦，咁樣係咪啊？嗯，係啊係嗯，啊。咁你當初一嗯開始嘅時候咧，除咗蛋白粉，你仲有冇即係咁你好乖啦，佢寄咗俾你，咁你就食啦。嗯。咁你有冇從其他途徑係再了解下啲 Amway 嘅 product 啊？又或者你點解會輾轉間5年，由一罐蛋白粉去到今日成為一個 ABO 就做到12% 初階嘅？其實當時個介紹人咧就唔係我台灣同事嘅，咁我好有緣咁認識我上線啦，空姐 Fiona 啦咁樣。咁當時知道原來佢都有用扭出來嘅蛋白粉嘅，或者係用其他扭出嚟嘅產品咁樣。咁同埋佢講自己其實都喺度學緊營養，咁我對營養知識有啲興趣喎。嗯我記得有一日咧，佢就 send 咗個InBody 嘅健康分析表俾我睇啦，咁樣。咁我自己其實都好有興趣去做呢個測試。咁嗯，跟住佢就帶咗我去體驗館啦，咁樣。跟住佢就有介紹其他產品俾我認識嘅，咁樣。咁我因為想自己調理身體好啲嘛，咁所以我最後都有去做咗 ABO 啦，俾咗380蚊啦，咁就買咗啲 supplement 咯，Heavy Mix 啊，Double X 去試咁咯。嗰時係咪仲係處於一個治療嘅階段啊？係啊係啊係啊。嗯，咁你係點樣識阿 Fiona 嘅咧？我喺醫院識佢嘅，一見到啊，佢，跟住就嚟我咁靚女嘅，跟住同佢搭訕，跟住就好有緣咁樣識咗咁。哦，所以陌生認識咧係真係 work 嘅，係啊。仲要係你係主動同佢搭訕添，係咪？係我主動去搭訕，而且哦，佢又哇，用緊漏出來嘅產品咁樣咯。哦，嗱，Fiona 聽唔聽到啊？即係都讚緊你好靚啊！有緣咯。係啊都係啊，有時都真係一個緣分嚟嘅。咁你係啊。上去即係之後嗯你就再調理身體啦。咁你嗰時係即係你都仲接受緊嗯。治療噶嘛？咁你係啊係啊。即係你當初用一個咩嘅心態咧？即係會唔會話因為我理解咧，接受治療嗯嘅人咧，好會好小心嘅，自己食啲乜嗯。嘢。咁嗰時又點解你係會令到你有信心係去試 Amway 嘅 product 嘅？其實
誒，Fiona 都解釋得好清楚嘅，即係每樣產品，所以我都好容易接受新事物嘅人嚟嘅，所以嗯我都即係佢都食，咁我都可以試下啦，咁樣咯，即係嗯呢個心態咯，好容易接受新事物，係啊，嗯嗯，咁樣咯，同埋最主咁但要都係係啊，你繼續講先。係，OK OK，係咯，同埋我諗最主要都係你嗰時係即係想有一啲方法係去幫助自己健康啲係啊啦，係咪啊？係啊，嗯因為嗰時即係我都要做化療啦，咁樣。咁其中一個副作用就係即係令到白血球會降低啊，嗯咁同埋口味又會變變咗咯，即係其實都冇乜胃口食嘢，但係嗯即係嗰陣時係要最需要係蛋白質去令到我去打呢場仗啊嘛，所以我就嗯好容易咁樣開咗 healthy mix 嚟飲啊咁樣咯，咁係啦，咁當我即係可以頂住翻啲營養咁樣咯，同埋我即係每次去醫院抽血嘅時候，個指數都好靚仔咯，最後都順利去完成嗰6次化療。嗯。係啊，咁我又想問，我啱啱諗到個問題係問乜嘢咧？啊，你頭先咪話，即係其實你身體好需要足夠嘅蛋白質，即係去打仗噶嘛？係啊，呢個資訊咧係你學咗營養之後知啊，定還是係你本身喺醫院嘅時候，即係醫生佢都有冇同你講，即係呢啲資訊咁樣樣嘅？有啊，佢話打咗升白，即係打咗化療之後，佢會令到白血球去 drop 咯，即係抵抗力係會好差嗯嘅，係啊，嗯所以就要嗰時都有去食多啲蛋白質嘅食物咁樣嘅，但係嗯有時真係食唔落就係飲咯，嗯。係啊，係咯，即係因為我想象到，如果身體唔舒服嘅時候，唔好話一啲大病啦，其實有時嗯可能自己發燒感冒都未必有胃嗯，口食嘢，但係係嗰個時候就偏偏要食多啲蛋白質，其實都係有一個即係有個矛盾位喺度啊，都食唔到咁多，咁所以蛋白嗯粉其實就真係一個可以好好即係飲就已經得啦，有同埋身體吸收得多啲咁樣樣。係啊，同嗯埋我嗰時即係每次打化療嘅時候，其實都要醫生話要打一支星白針，即係提高翻個蛋白質咁樣嘅。咁即係聽嗯好多同人講話會即係骨痛啊、肌肉痛，咁我就 touch wood 嗰時就冇呢個情況出現咯。咁嗯。係啊，咁樣咁你喺接受治療嘅時候，嗰個精神狀態係點樣嘅咧？誒，其實嗰陣時。打咗化療之後嗰2個禮拜係會攰啲嘅，即係好似患咗一場好重好重嘅感冒咁樣，係嗯趴喺床度，咁之後就冇嘢啦，係啦，過咗嗰2個禮拜，嗯嗯，咁你一嗯路一路治療嘅過程就一路食住 Amway 嘅 supplement 嗯，係咪？咁你係啊，即係你都頭先都有講到啦，其實你即係同其他人比較，即係可能你有食嘅話，就即係比起一啲冇食嘅人就嗯冇咁多嗰啲副作用，即係例如又嗯呢度痛啊，嗰度痛啊咁樣樣。嗯，咁到之後咧，即係你係完咗之後，你就繼續係有食 supplement 噶嘛，即係所以先至會發展到今日噶嘛，係咪啊？係啊，其實因為我自己有接受好多治療啊，化療啊、電療啊、標靶治療啊，即係其實身體係好需要時間去修復咁樣咯。咁嗯我康復之後都有繼續飲 healthy mix 啊，食 double X 啊，魚油啊、鈣啊、B 嗯集等等咁樣啦。即係 嗯 touch wood，我以前就會仲有啲病嘅，即係成日病嘅。但係呢年紀咧，真係即係身體好咗，精神咗，冇乜點病過咁樣。嗯，以係啊，前好易病嘅意思係即係可能係大病之前都好容易病嘅細毛病嗰啲傷風感冒嗰啲，係啊，但會係而家就容易發燒咯。而家但係反而少咗年紀，係啊，好咗好多啦，咁好好冇乜點。喎，即係 suppose 係可能覺得大病完一輪，可能個免疫力差啲會容易病噶嘛，但係你而家反而身體仲好過以前喎。係啊，都嗯冇乜點病過，呢一年幾係。嗯，感恩。咁但係咧，嗱你一開始唔舒服嘅時候都5年前嗯啦，第一次食嗰罐蛋嗯白粉嘅時候，咁又當中就即係經歷過一輪治療啦。
咁點嗯。解你之後就會即係你一路都係用家嘅身份啫嘛？點解之後又會認真發展 Amway 嘅咧？嗰時阿 Fiona 咧就介紹我認識佢小學同學啦，Karina 啦，D.D. Karina 啦。嗯，咁原來佢係誒小學同學嚟㗎。係啊。咁跟住佢哋就同我講咗 OPP 嘅。嗯咁但係不過嗰幾年前就第一次聽啦，即係冇話好特別嘅感受啦，因為自己淨係想試產品，用好產品，即係完全冇諗過會發展呢個生意咁樣。即係嗯再加上當時係治療緊啦，就唔想去做依家，唔嗯想去做啦咁樣。咁之後完成咗治療啦，咁我都有喺 Amway 呢個平台上學營養啦、PDC 啊、2月班啊、Body Fit 啊咁樣。咁嗰陣時即係都係抱住學嘢嘅心態咁樣。但係直至即係近呢幾個月啦，咁我個心越嚟越強啦，就想下定決心去認真去想去發展咯。咁嗯因為我覺得即係呢個機會係好難得咯。嗯，咁係。當然啦，我哋每一個即係都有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原因係去發展 Amway 嘅。咁即係你自己亦都有一個係好好值嗯得係鼓舞嘅經歷啊，即係可以鼓勵到好多人。咁但係咧，我相信咧，你入嚟嘅時候咧，即嗯係都有一啲原因咧，係令到你。因為做 Amway 其實大家都知道唔係話好容易去做，你點一定係要有啲堅嗯持嘅，即係你一定要係有原因嘅。咁係咩嗯原因係令到你啊？我會喺度堅持去發展，仲要完成到初階。咁嗰啲係嗯。咩原因咧？咁我發展 Amway 其實都有幾個原因嘅。咁第嗯一個原因就係我自己真係好想，即係每日都可以陪到自己中意嘅人啦，即係包括我先生啊、我父母啊、我小朋友咁樣。嗯咁其實我自己要有全職工作啦，咁其實大部分時間都喺工作嗰度，即係翻到屋企同小朋友相處嘅時間其實真係好少。咁同埋佢哋嘅學校活動啊，好多活動噶嘛，咁好多時候都出席唔到咯，見證唔到佢哋嘅成長點滴咯。嗯咁同埋佢哋有時病，我都會唔喺佢身邊，覺得好內疚咁樣咯。同嗯埋誒父母啦，佢哋年紀都大啦，咁其實我都好想多啲時間陪佢哋飲茶啊、去旅行啊都好咁樣咯。咁而喺透過 Amway 咧，咁我可以去建立一啲時間嘅自由咯，彈性工作。咁我可以自己去安排時間去陪到身邊嘅人咯，呢個係我想要嘅生活咁樣咯。咁係啦。咁第二就係我想要一個財務嘅自由咯。咁因為即係隨住小朋友越嚟越大啦，其實都好多開支要用。咁衣食住行啊、保險啊、讀書啊，即係個個父母都想俾多啲資源小朋友嘅。咁即係多啲帶佢哋去旅行見識下咁樣，其實財務都有壓力咁樣咯。而喺 Amway 呢一個平台，係俾到我哋一個機會去建立呢個被動收入，即係我哋唔需要為錢去煩惱咁樣咯，即係可以自由自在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咯。即係我有個畫面咧，可以諗到就係啊，我朝早好開心咁送小朋友翻學咁樣。即係下晝又可以自己安排時間，咁放假就可以全家人一齊去旅行啊！即係呢個係我哋嘅人生係可以自己掌管一切。咁另外，第三就係、即係我希望即係喺呢個平台裏面啦，即係同身邊所有人去宣揚健康啦。咁因為我自己曾經患病啦，咁即係藥物嘅副作用係令到嗰段日子係即係唔容易過嘅，即係因為藥物我都頭先都有講啦，我攤喺床度2個禮拜，即係冇照顧佢哋啦，咁樣嗯冇同佢哋玩啦，即係一種無力感咯，係啦。咁所以健康係有寶貴嘅，係啦。咁但係即係透過紐崔萊，即係呢個營養產品啦，同埋我喺呢度學到嘅營養知識啦。咁我自己改善咗健康啦，咁而我屋企人都改善咗健康啦，即係唔使食咁多西藥，因為其實西藥都好多副作用咁樣咯，即係我自己親身經歷過，我都想身邊嘅人係可以健康長壽咁樣咯。
嗯。係啊，呢一個就係我想喺度發展嘅原因咁樣。嗯，好有力嘅 YM 嚟嘅，即係即係聽得出你係由我第一次同你去傾偈啦，去到今次啦，即係你嗯講嗰啲咧都即係好一致啊，好 consistent 嘅，咁所以我相信呢一個原因咧，真係可以令到你係俾到你一個好大嘅動力咯。咁咧，咁嗯我又即係了解過啦，其實你係用咗2個月嘅時間就完成初階咯喎。即係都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喎。嗯。咁點解你可以即係你點樣做到嘅咧？呢2個月你做啱咗啲乜嘢咧？你覺得？咁其實今次完成到初階係其實最多謝係我上線啦，一定要多謝多嗯謝 Karina 同埋 Fiona 啦。咁其實佢哋即係都俾好多意見我嘅，咁喺嗰幾年都一直咁樣去支持我、鼓勵我。咁即係當我自己行遠咗，唔知自己個方向嘅時候，佢哋就會拉翻我翻嚟咁樣，係啦，嗯唉有啲感動。咁今次 Karina 仲係喺即係加拿大越洋咁樣，即係同我爸爸媽媽啊，同埋媽媽嘅朋友做咗營養諮詢啊，等佢哋即係對 Amway 有產品更加有信心咁樣咯。係嗯啦，咁第二個多謝嘅人就係我媽咪啦。咁媽咪知道我即係發展呢個生意啦，咁其實佢都買咗好多產品翻嚟試咁樣咯。咁都介紹咗佢朋友買產品啦，咁去處理身體問題咯。咁多謝佢願意同我一齊以健康為先咯，以健康行咯。咁第三就係多謝我親阿姨啦。咁我姨其實好信任我嘅，咁知道我自己都食開流出嚟嘅產品啦，咁佢自己都想試嘅，因為佢買過其他產品都係改善唔到，因為佢有糖尿病啦，同埋關節痛嘅問題啊。咁佢好努力咁樣去食流出嚟嘅產品啦，咁佢喺半年時間啦，去改善到佢糖尿病嘅問題咯，咁個指數亦都改善到咯。咁我好感恩嘅，同埋佢就聽咗個 Apple Plan 啦，咁喺呢個事業上佢都係好支持我嘅，一齊去同行，即係我好感恩佢又可以改善到身體咁樣，係啦。咁阿姨嘅糖尿病咧係嗯。有冇少少數字具體上面佢點樣改變法啊？同大家分享。佢係糖尿病二型啊，二嗯，型嘅係啦。咁佢嘅指數佢之前成十幾度噶，18都有噶。跟住佢就而家去到5點幾6點幾咯，即係正常咯。都爭好遠5點幾係正喎，常，係啊。好犀利喎！佢寫咗見證未啊？遲啲應該叫佢拍片哦，係啊，做個形體見證。係啊，好需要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大唔同嘅數字嚟嘅喎。係啊，所以我都好開心。係啊，呢改個呢個善咗。要督促下你先，要快啲做呢一樣嘢，文字同埋拍片都好需要，因為真係會幫到多人，同埋對你嘅發展係一定有好大幫助啊！係啊。咁頭先我就聽到啦，即係你都好感動啦，有2個上線好幫手，係啊，有感動好容易感係動我，好容易好。眼錢。即係證明你係一個情感豐富嘅人，好容易可以嗯，影響到身邊嘅人咯。咁都係一係件好事。同埋咧，即係我覺得喺EAP 同埋 ACT 咧，都有一個係好重要嘅價值觀成日宣揚俾我哋，就係我哋感恩。咁所以咧，即係感嗯恩嘅人咧，心地一定係會好啊，一定係都會做得好，因為其實係一個帶動嚟噶嘛。即係你會感恩你嘅上線，其實亦都代表你即係你第日介紹嚟嘅人咧，都傾向係會感恩嘅。咁大嗯家都有呢個心嘅話咧，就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咁我又即係頭先一開始啦，你都講咗話啊，其實你有係2個小朋友喎，都幾細係啊。個噶喎，10歲同埋5嗯歲。咁你又即係自己又翻工啦，而家佢又有翻緊工噶嘛，係咪啊？係啊。係啦係啦，咁你咁啲時間你係點樣分配嘅咧？我依家就會安排，即係每一個星期都會上 PDC 啦，咁叉電啦，咁嗯可以同上線、旁線一齊去學習咁樣啦。咁嗯又可以聽領袖去分享啦，咁又可以聽下產品資訊啊，接收多啲即係知識咁樣。咁而其他時間就會 WhatsApp 啊，傾電話啊，同埋或者約 appointment 出嚟咯。
咁嗯而禮拜日就一定係家庭樂咯，同啲小朋友啊、屋企人一齊玩咁樣咯，咁嗯樣安排。咁係，都幾好喎，即係又可以留翻時間俾小朋友。咁我星嗯，期六記住要約人出嚟啊，因為我有份幫手。係，咁啊，好啦，我哋講咗咁耐喎，嗯。你有冇一啲目標係你嚟緊已經同上線傾好咗，又或者你有啲目標俾自己啊？咁我而家完成咗初階啦，咁再上就係銅章啦。咁我都希望我喺幾個月啦，3個月啦咁樣，即係希望啲組織越來越大咯，咁樣。咁因為多一個人加入嘅時候，就代表即係嗰個人就開始注重健康啦。咁自己要個心態要保持正面啦。咁自己首先認真去用好產品先啦。咁之後再用心去分享俾其他人啦。咁我希望自己用自己生命去影響別人嘅生命，咁令到佢哋更加重視健康，咁樣活得更加長壽。一定會啊，因為你同我傾偈嘅時候咧，即係我都感受到，同埋你本身自己同埋你幫阿姨嗰啲見證咧，其實都係好有力啊。咁咧就我咧就靜雞雞咧就同你上線就溝通過啦。咁咧佢就準備咗一段少少嗯，嘅説話話俾你係聽喎。要催咁淚，咁又未必好嘅，得驚，少少地嘅啫。係啦，唔使驚嘅。咁我而家已經喊咧就要。緊。我而家咧就要 share 俾你，係啊，係好好 enjoy 呢個感動嘅時間啊吓。好等我睇驚。下先，係睇下點樣播先。好啦，聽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噶？未聽到啊？你咁，咁首先就聽到啦，聽到啊。聽到啦，嗬，好啦，咁啊，係係。請你 enjoy 上線嘅表現。你咧達到呢個初階嘅業績啦，咁喺下定決心要做，而2個月裏邊咧就達到初階咧，其實真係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我咧都好為你咧感到驕傲喎。咁其實咧你呢一個業績咧係實至名歸嘅，因為我喺側邊咧見證住你咧好接受好多挑戰啦，亦都不停提升自己啦。咁我最欣賞你嘅地方就係咧，你成日話你自己講嘢唔叻，所以咧你每一次去準備一個會面嘅時候咧，你都會逐字咁樣去寫低逐字稿咁樣咧，好好咁樣去準備咧自己係需要講啲乜嘢。咁我話俾你知，我喺呢一度見到嘅咧，其實認真同埋耐性同埋堅持嘅人咧就會成功噶啦。咁我見到咧你有一個好強大嘅動力，就係為咗小朋友。咁其實我都一樣啦，我哋都係為咗家庭咧而去努力，而去提升自己。咁我好開心咧，你係對我有信任啦，對我同 Fiona 都有信任，咁同我哋一齊去合作，而咧亦都做一個好嘅成績。咁我咧。希望咧今年咧可以協助你達成你嘅目標，咁由一個小目標去進發，然後咧3年之後咧，你就會感激自己今日嘅決定，今日嘅努力，帶俾家庭咧一個好幸福嘅時光。咁我咧期待見證住你成功嘅一刻，下次咧更多嘅訪問同埋分享，好唔好？好，拜拜。嗯，驚唔驚喜啊？多謝。意唔意外啊？我嗯，我見到你咁感動咧，我都好哎呀，好感動。感動啊！真係好啊！即係可以喺人生入邊咧有一個咁緊密嗯，嘅合作伙伴啦，一個咁好嘅朋友咧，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嚟嘅。所以呢一嗯，個咧係一個開心感動嘅眼淚。咁好嗯，啦，頭先有聽完上次講啊，我又想俾個見證啊，Tracy。頭先阿 Karina 話佢咧一字一隻咁樣寫稿咧，咁佢係真係，因為即係我邀請佢做訪問嘅時候。佢已經係會問我啊，大概關於啲內容係啲乜嘢啊，而佢咧已經事先咧因應我問嘅問題，其實準備好答案㗎啦。咁咧嗯，但係我就衰啦，因為我就係立過下，我就見到內容好豐富我就夠啦。咁因為咧，我想保持對佢嘅好奇感，咁就可以同大家一齊咧係去聽到佢嘅經歷。咁而我都即係覺得 Tracy 真係分享得好好啦。咁嗯，我亦都好相信咧，你係嚟緊喺Amway 呢個平台都會做得嗯，好好，同埋你都會係好盡力去做嘅。咁嗯，所以咧，我相信喺10年之後咧，你一定係會望翻自己轉頭咧，就會好好多謝今日嘅自己。好啦，我嗯，哋時間咧就假設嚟到10年之後，你喺呢個平台已經發展咗10年嘅時間啦。咁你會我點解調翻轉？係。你而家呢一刻，你知道自己10年之後你都會繼續喺度發展噶啦。你有啲咩想同10年之後嘅自己講？
誒，10年之後嘅你啦，咁你應該好自由自在咁樣去生活啦，咁亦都陪屋企人去過無數次嘅旅行啦，咁家人同埋自己都係好越來越健康嘅，係啦，咁同埋好感謝10年嘅自己啦，10年前嘅自己啦，咁願意去接受Amway 呢一份咁珍貴嘅禮物，咁令到我10年後嘅我，即係生活得變得更加好。嗯，哇！我好少做每周規劃咧，我都會覺得好感動。哎呀，真係冇諗過會喊。嗱，呢啲咧兩個都係容易喊嘅人咧，就好容易互相被感動。被影響到。啊，好好啊！咁啊，我哋即係好多謝你嘅接受我係，哋訪問啦。我覺得係即係好感動嘅，即係同你傾嗯偈。咁我自己亦都好我都俾你鼓勵到啊！即係我嗯我覺得係無論你本身自己過去嘅經歷啦，同嗯埋係你嘅性格好好啊！即係係咯，即係好認真。好認真得嚟，亦都係好真心為你身邊嘅人着想，嗯亦都係好愛錫你嘅屋企。咁所以咧，嚟緊呢10年咧，我哋大家一齊加油。咁嗯，我哋去好，旅行嘅時候咧，可以一齊影多啲靚相。嗯好，係啊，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好，家咧有需要嘅話，就去攞2張紙巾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好啦，多謝 好，嗯，Tracy。多謝，拜 Stop 拜。recording。